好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小朋友免費砌模型嘅環節啦。咁啊，附近咧唔知點解樓上咧成日都裝修，所以大家聽到啲電轉聲啊嗰啲咧就唔需要覺得奇怪嘅。好，咁啊，免費砌模型，攞咗朋友嘅模型啦，亦都咧攞咗自己以前砌過嘅舊模型出嚟咧翻新。咁樣咧就第一樣咧就係要將呢啲模型咧就拆翻件。咁例如要做無縫嘅地方咧，就做翻無縫啦咁樣。好，咁啊先攞自己呢部啦。咁啊最簡單就拆咗個頭啦。咁呢部個頭咧，我就以前已經做過一次無縫，而佢嘅尖角咧，亦都係做咗鋭化噶啦。咁啊，另外我個朋友嗰部黑色嘅高達咧就未做鋭化嘅，咁啊遲啲可以教埋大家咧做啲尖角嘅鋭化，令到呢部機咧嗰個仔細度提升嘅。咁啊有個頭啦，跟住咧掹我隻手，拆翻啲裝甲，有啲難度啊，都係咁粗嚟啊！得啦，掹咗出嚟啦。咁啊，見到咧以前嘅，睇先 zoom 好少少俾大家睇先。得啦，見到咧以前嘅HUGC 或者 HG 咧，其實佢嗰個分母咧已經做得幾好噶啦。你見到咧佢嗰個分母線咧係喺呢個位嘅，就唔喺中間，就唔使做好多嘅無縫處理嘅。咁其實就咁冚埋咗咧，都唔係話太角嘅啫。咁啊，只需要咧將呢啲之前咧懶冇做嘅水口位咧，就整翻好就已經 OK 啦。好，咁啊，以前懶勁咧就已經落咗膠水，但係又未做無縫，懶啊，都唔緊要啦，呢啲好快搞掂嘅啫。咁啊，將佢拆翻開。咁啊，呢兩部點解可以一齊整咧？因為咧，其實佢啲色易分啊。咁啊，一部有白色有藍色，一部係全黑色。咁啊，都唔使驚啲件溝亂，例如拳頭呢啲件咧，好易溝亂嘅。咁呢啲就輕輕地拆翻開佢啦，咁樣。好，咁啊，唔做咁多俾大家睇啦。拆好晒咧，就再俾大家睇下散件嘅情況。好，話咁快就已經將部 NT1 咧就分屍啦。咁樣上身咧就難搞啲，因為咧以前懶醒咧就自己做咗啲無縫處理，咁所以咧就掹唔翻開，咁所以白色啊、紅色啊、灰色呢啲咧，到時咧就要用遮蓋膠紙搞啦。咁我會研究下呢個紅色可唔可以掹到出嚟嘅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可以慳啲功夫啦。如果唔係，到時就噴唔到就手油啦，嗰嚿就好。跟住咧就到黑色嘅高達啦。咁啊，其實咧有啲部分咧就要研究嘅。咁例如呢度，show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其實咧，我個朋友咧就貼咗咧啲眼嘅貼紙。咁我就咁睇眼嘅貼紙咧，其實佢都貼得幾好嘅。咁而且咧，我經常嘅習慣咧就係覺得咧眼嘅貼紙咧，佢嗰個反光程度咧就會比你相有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一張貼紙可以保留嘅。咁其他咧我都要將佢拆骨啦。好，開工。好，咁啊，大家見到我就拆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啊，其實攞翻啲舊模型出嚟搞咧，最大問題咧就係唔能夠將啲模型咧就拆翻開佢嚟到去做組合嘅，好多時都會整爛嘅。咁點算咧？咁我睇過 Bandai 啲片咧，佢就有一個咧叫做咩模型分離器嘅。咁其實咧就等於指甲鉗後邊咧呢把咁樣嘅刀仔嘅啫。咁啊，只不過係呢把刀仔能夠攝入佢個縫隙嗰度，輕輕地打橫轉一轉，就能夠以最少嘅損害咧，就將佢咧整開㗎啦。咁我就盡量整俾大家睇啦。咁其實咧，將佢左右輕輕扭咧，其實已經見到有少少罅位㗎啦。喺個罅位嗰度就再將咧呢一個嘅指甲鉗後邊嗰把刀仔輕輕地放落去，再輕輕地叫一叫，叫完左邊就叫右邊，咁其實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點解要用呢一把咧？咁第一咧，佢就嗰個厚度啊，其實就適中啦。太薄嘅話咧，例如用模型刀嘅話咧，就非常之危險嘅，驚佢斷。一撩一拍嘅時候斷咗咧，就好易彈傷自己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嗰個厚度夠厚咧，就夠硬身。咁相對嚟講，調翻轉咧，佢亦都唔會太尖，所以就算
有啲咩問題，亦都唔會話容易戒到手嘅。好，咁啊只需要咧咁輕輕地將佢褪開咗少少位咧，就已經可以成功咁樣咧分離到兩件件㗎啦。好，仲有少少搞埋佢俾大家睇。